哇！狂風大驟雨啊！究竟呢3日我喺雙月灣經歷咗啲咩？遇到咁嘅天氣，大家有興趣就繼續睇落去啦。雙月灣位於惠州惠東縣，距離深圳大約2小時嘅車程。出發去雙月灣可以搭高鐵再轉車，不過我帶住阿媽，最好就包車出行就會方便啲啦。另外一種就係自駕遊，係最好嘅。哇！咁快我哋就嚟到酒店啦。我哋而家首先去 check in 先。我而家13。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ia，今日嚟到呢個惠州雙月灣嘅羗月都喜天麗度假酒店，我哋玩3日2夜。咁而家我哋已經返到房啦，咁同大家 room tour 一下先。一入到嚟呢，我哋首先見到一個衣帽間先，跟住隔離呢就有個廁所，跟住向我哋嘅左手邊望呢，就一個洗手盆。跟住之後咧就淋浴間，一入嚟咧就大床房啦。咁我哋再行出露台睇下先，因為呢個係向望海嘅，但係今日天氣唔係咁好，所以咧就睇唔到海啦。呢睇可以大家睇下下邊係沙灘，跟住前面係一個大海。咁而家我哋 room tour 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出去食晏，食完晏翻嚟就會再去樓上31樓個泳池玩，咁我哋到時再講啦，拜拜。呢隻好食啊！係啊，呢隻好食。好似好滑咁啊！隻雞。啱啱食咗呢間，但係一般般，推薦唔推薦？但我唔係食海鮮啦，晏晝食飯啫。食完飯返嚟，我哋去空中泳池。跳起前面上樓梯。哇！呢度有個空中泳池。We've been living in sin so long, all the feels are gone. Fella stopped me on the street last night, said everything's alright. Roller coaster, make it through the day, I'm right. 又睇唔到㗎 ，OK。But life goes on. I could never imagine something better. Yeah, right. Now you're cooking on high heat in the middle of the street. Roller coaster, take me to a better time. Let's go. All sing your high line with the roller coaster of life. Yeah. It's time to all choose your timeline. 我哋今晚食外賣。You seem to easily forget how to place your bet. When every day life gets you down, you gotta steal the crown. 我哋夜晚食完飯落咗嚟沙灘睇下，好多人喺度放煙花。頭先我哋食飯嘅時候咧，都喺上邊睇到人哋放煙花，喺正我哋個窗度。點樣落去沙灘啊？沙灘入口都唔係喎。哦，係啦。我哋而家落咗沙灘啦，沙灘咧側邊有間咩酒吧嚟㗎嘛？呢度。
住咧會有啲人咧喺度兜售嚟問你要唔要煙花，跟住前邊咧仲有間燒嘢食，我見到前邊有人放煙花。度有燒烤。呢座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不過大霧到不得了，隔離有人放緊煙花。喂！大家好，早晨，今日係第2日，我哋出去望個海先。今日天公不造。好，食早餐。我哋而家第2日咧，食完早餐翻咗酒店，瞓到而家2點幾，準備出去揾嘢食。我想食嗰間螺絲粉，唔知陳生會唔會陪我一齊食？一陣晏啲，我哋就會去浸溫泉咯。原來溫泉係最後一日咯，今日落雨連觀景台都上唔到，因為太大霧啦。俾大家望下，能見度超低。而家我哋就行緊去揾嘢食。呢度有啲飯店啦，跟住麥當勞喺前面啦，我間螺絲粉都喺前面。呢間唔知有冇食，行啦，你睇下咩食。間好專心咁樣睇緊食咩螺絲粉。諗到食咩未啊？食嗰個紅燒牛肉湯粉，我唔記得。我份咯，呢個唔係我㗎。係咯，唔係嘅。好似係我立到咁我就覺得係你啦。我都係微辣。嚇？原來係人哋比賽咗，我哋唔係我哋係。我而家就要評翻啱嗰個我哋嘅。好，我呢個係炸蛋。我呢個炸蛋啦，跟住呢個就係個燒肉咯，跟住你嗰個係叉燒。爭好遠。點啊？得唔得？唔辣啦，呢間已經。係咪啊？你做咩唔要啊？俾啲你啊！我試下好食先幫你。炸蛋仲要飲碗汁，超正。風雲變色啊！突然間個天黑晒，我哋一急急腳咁翻酒店，因為驚突然間落大雨喎。我嗰陣間真係會狂風雷暴咯。係啊。係啊，好恐怖啊！個天3點嚟㗎。點解我哋又係呢啲時候嚟海灘度玩嘅？個天好恐怖喎，啲浪幾大，個白頭浪。而家我哋着住浴袍過隔離酒店浸溫泉啦。好，我哋嚟到。哇！地下水浸啊！未浸溫泉之前要浸腳。而家我哋去玫瑰池。我哋好似喺啲野外森林度，啲山溪裏邊浸溫泉。哇！呢個當歸池。我哋嚟到牛奶池。佢呢邊仲有呢幾個池。放咩啊？跟住有個熱石，
度有個樓喎。我哋入嚟鹽木睇下先。呢個係鹽洞嘅屋，有啲凳仔。元宇呢個景靚好多，清幾多啊？我哋今晚個天終於清返啲啦，個月亮出咗嚟，幾靚。而家同大家開箱實個無天際泳池係點嘅樣嘅先。哇！今日終於見到個海啦，俾大家睇下。哇哦，係靚嘅。佢一路行咧，行到中間咧，佢會有個千秋。千秋呢度咧，可以影出去，就非常非常之靚。咁得，今日終於學天後邊係見到海啦。我哋嚟3日，今日先可以成個酒店環境望到，同埋睇到個海。早2日都大霧到咩都睇唔到。後邊就係我哋酒店。哇，勁靚咯！呢個好天嘅時候，俾大家望。邊張以前天氣好嘅時候係好值得嚟啊！真心靚。我哋而家出發去雙月灣觀景台，坐車大概10分鐘左右應該就到㗎喇。今日嚟到咩都冇得睇，冇開，海龜館又冇開，跟住呢個觀景台又冇開。本身我哋想上呢個觀景台。拜拜啦，乖乖。最後咩都睇唔到，我哋就返酒店準備離開啦。總結一下先，天氣呢家嘢真係估佢唔到，行程一早 plan 好晒，點知臨尾去到觀景台先知，因為天氣冇開，搞到咩景點都冇玩到。不過安全最緊要，落雨濕濕帶住阿媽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今次惠州之旅可能係個天叫我下次會再嚟過，放心我一定會再嚟。有覺得雙月灣值唔值得去呢？留言話我知。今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就訂閱、讚好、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